相信咧好多人對於裝修呢一個行業咧都一定有好多唔同嘅疑惑或者係一啲問題咁樣。咁咧今集我哋嘅裝修秘聞錄就請到設計師 Desmond 嚟同我哋介紹一下關於裝修行業嘅一啲隱蔽資訊啦。咁啊 Desmond 可唔可以介紹一下你自己先咧Hello，你好，我係阿 Desmond 啦，我姓李，我係一間公司嘅創辦人，亦都係負責一啲嘅 project design 啦。間公司名 Ames Design， 我都入行有20幾年啦。由開頭當初接觸嘅時候咧，對呢行都好有一個特別嘅興趣喺度，覺得點解一間屋點樣可以整得靚啲，俾自己一家人嗰個舒適啦、環境啦，同埋嗰個收納性啦，點樣可以令到一間屋佢可以係兼容到頭先所講嘅兩個大嘅特點啦。第一樣特點就係設計方面，顏色嗰個運用，同埋就嗰個嘅收納嘅空間。因為香港始終即係寸金尺土啦，有好多屋都係比較偏細嘅，例如一啲納米樓，但係屋入邊係需要有好多嘅收納嘅空間，因為有好多嘅家居嘅物品啦，同埋亦都需要一啲嘅活動空間。咁所以其實室內設計所有嘅 designer 都需要有呢兩樣。咁既然講到你嘅一啲入行嘅想法係你嘅興趣而帶動你入行啦，你覺得喺你咁多年嘅裝修呢個生涯啦，呢個行業嘅生涯裏面，有冇一啲比較有代表性嘅作品你好印象深刻咧？代表性嘅作品我個人喜歡啦，例如啱啱最近期嘅嘉賢居係啦，咁因為戶主就中意一啲嘅音響啦。咁本人都嘅興趣都係喺音響嗰方面，有時又會睇下戲，變相嗰個嘅要求咁各方面都大家都好興趣都幾一致嘅，係啦。另外一啲嘅中意做一啲嘅細間啲嘅屋，大屋都 OK 嘅。好，啱啱都講到話，之前有做過一個單位係講話個業主都好中意音響咁樣，有比較一致嘅興趣，所以你好有印象。咁一般同客人溝通嗰陣時，你係會有咩流程嘅咧？對於客人，你可能會平時問咗佢嘅風格，佢喜好啲乜嘢先，定係按功能性要求優先咧？兩者都需要嘅，係啦。第一樣嘢本身個客人嘅喜好啦，例如佢嘅中意嘅風格、顏色，同埋佢本身嗰個興趣，係啦。咁要有一個良好嘅溝通，知道佢想愛啲咩啦。啱啱講有呢個空間啦，即有呢個風格啦，亦都有呢啲功能。咁有冇話咩預算？呢啲預算會唔會係一個你好重心要知道嘅內容？預算係必須要有嘅。最首先有樣嘢啦，嘅家庭成員啦，係啦，咁佢嘅喜好啦，跟住預算嘅 budget 啦，同埋本身間屋嗰個改動性係啦，佢會唔會對於個結構嘅要求嘅改動嗰個嘅格局係啦，有冇一定規限住係啦？依幾方面都係一個大前提嚟嘅。咁如果你話嗰個規限咗，假設間隔唔能夠改變嘅，咁我哋就盡量都唔會去改動客人嗰個，即係個單位入邊嗰個嘅間隔。咁但係如果你話比較係開放啲嘅，都唔介意佢可能係甚至乎3房變2房，甚至乎有你嘅家庭成員多嘅，咁由呢個嘅2房變為3房，甚至乎佢本身一個浴室就變成2個嘅浴室。咁因為我喺好多時我哋喺一啲嘅單位入邊咧，都改動到呢一啲嘢啦，係啦，因為香港地都嘅單位就比較細小，本身以往佢哋起樓嘅時候咧，對於每一個嘅住戶嘅要求都唔會好似今時今日咁大嘅要求嘅，咁亦都俾唔到咁多嘢嘅，即係例如佢嘅電力啊，因為佢電力以往嘅可能嗰個電壓係因為冇遇到擺咁多嘅電器啦，例如一啲焗爐啊、冷氣啊，變相咗佢嘅電力嘅要求就會細小咗。今時今日就嗰個嘅電器嗰個用電量啦，亦都可能會多咗啦，變相咗我哋都需要睇翻電嗰個要求啦。空間嚟講，亦都係要睇翻本身嗰個家庭嘅成員啦，用嘅地方啦，可能
住嘅人數係比較少嘅，或者甚至乎有啲係一個人住嘅，嗰個嘅運用性咪會再高啲咯。啱啱都聽到你話有間隔嘅改動或者改電呢啲，有冇遇到啲客人係比較離奇咧？佢嘅要求，即係可能佢嗰間屋，即係有陣時有啲屋嘅間隔係好似話都唔係幾易改，唔係咁 open 去改嘅。咁但係個客好要求，有冇遇到啲咁嘅情況？本身客人佢買間屋嘅時候咧，都會有佢自己嘅想法，運用緊嘅空間，咁佢哋都會有佢自己嘅一套。咁我哋先要了解咗先啦。佢哋有啲係諗嘅同實際上未必可以係共存得到嘅，係啦。甚至乎有啲係諗緊，我間屋本身個樓底唔係咁高，咁但係我又需要有上下格位，或者甚至乎係上床下櫃。咁呢啲嘅做法其實都好多時都會出現得到嘅，甚至乎佢會由一個嘅本身嘅廚房位啦，都想擴建翻個空間大啲嘅時候，咁我哋可能會做咗一啲嘅開放式嘅廚房去運用啦。各行各業都總會遇到啲比較統稱麻煩啲嘅客人啦。有冇啲令你好印象深刻、好難搞嘅客？奄尖啦，係啦，同埋有潔癖啦。有潔癖嘅客都會係比較我哋要擺多啲心機落去搞。例如我哋可能係個客每一次上嚟嘅時候，我哋都需要揾一啲嘅清潔姐姐去清潔去一啲叫做衞生嘅地方，係啦，例如佢嗰個廁所啦。因為佢哋上到嚟，佢哋未必會用，但係佢哋可能出行入有一啲嘅氣味，咁我哋都可能會揾翻一啲嘅清潔嘅用品，令到氣味減少啦。可能係對於一啲嘅叫做結構性嘅嘢啦，係啦，咁佢哋都可能會比較着重。咁我哋都可能會睇清楚一啲嘅結構嘅圖則啦，先至可以去進行一啲嘅施工啦。有冇一兩件係你好印象深刻，即係關於啲麻煩客嘅案件，即係項目啦？有一個客，佢就全屋裝修嘅，係啦，就嗰個 case 一個 case 個水管出現一啲嘅聲音，係啦。當佢要洗手嘅時候啦，咁水源就會跟住嗰個去水管就去流走噶嘛。但係就因為佢係兩個星盤，咁兩個星盤就所以因為佢一定係共用咗一條喉管嘅。左手邊個星盤去水，而右手邊嗰個星盤就出現一啲嘅聲音咕咕咕咕聲啦，係啦。咁我哋要幫佢解決，到最尾我哋就幫佢用咗叫做隔音棉啦，或者係一啲吸音嘅物料啦，就將嗰條喉管就包住係啦，咁令到嗰個聲響就減少咗。另外一個問題就係佢有個平台花園，咁個平台花園咧，因為個平台花園都比較大，而佢有一個好都比較一個問題啦。咁個問題就係當落大雨嘅時候咧，因為佢始終有一啲嘅樹葉外來，因為佢近住山邊，就會有啲樹葉跌落嚟啦。咁去到個去水位嘅時候咧，嗰啲嘅樹葉咧就會遮蓋咗個去水位，咁就從而令到佢嗰個嘅位置會塞咗。咁一塞咗嘅時候咧，水位就會高，咁就會有機會會入得到去佢個單位入邊，因為平台嚟㗎嘛。咁後尾我哋都有個方法去幫佢解決，用咗一個活動性梳理，咁就當真係遇到叫做天文台啦，可能發出一啲叫做暴雨警告，或者呢段時間係一個叫做雨季啦，或者風季啦，咁就一定會擺放一個梳理。呢個梳理就類似一個嘅冬菇形嘅球體。係啦，咁因為水源就會將一啲嘅樹葉咧就浮起咗嘅，咁佢就可以靠翻下邊嗰個位置就去水嘅，係啦。咁因為佢本身真係靠山邊，咁所以樹葉就多啦，或者係嗰樣嘢啦。有冇話你最討厭遇到邊種客人？會唔會有即係客人佢哋好中意教翻你做嘢？會有嘅，係啦。間唔中都會遇得到一啲客人嘅，有啲客人佢可能個睇咗好多嘅外來係啦，一啲網上面嘅短片啦，係啦，咁都可能喺嗰啲短片入邊學識咗，或者係叫做知道咗，係啦，或者係甚至乎佢哋都覺得認同啦，認同我哋短片一個好個做法
係啦，嗰個施工各方面都可能係覺得係應該係要咁樣做嘅，但係事實上有一啲嘅短片去教出嚟或者所講出嚟又未至於係要唔能夠係按照佢嗰個嘅做法，因為其實我哋做每一樣嘢都好，都會有一個嘅施工嘅方法，而呢個施工嘅方法我哋都係會按照翻嗰個嘅物料嗰個嘅教學，係啦。咁但係喺網上面或者係所知道嘅嘢，又未必係按照翻佢嗰個嘅短片去做嘅時候，佢就會有啲質疑，係啦。咁但係我哋都會同佢講翻啦。咁其實我哋都係按照翻物料上邊嗰個嘅施工程序啦，跟住去做嘢啦，係啦。咁亦都有啲可能會話，咪防水，例如防水啦咁樣，防水佢哋可能會覺得做得越多越好嘅，其實就未必嘅。即係等於你越做得多、做得厚，咁其實嗰個嘅撕裂嘅機會亦都會加強咗嘅，係啦。亦都可能係話嗰個嘅鋪工啦、鋪地磚，亦都有啲係話喺網上面睇到一啲短片啦。咁因為佢哋鋪緊一啲好大塊嘅磚，咁所以佢嘅施工方法有啲唔同嘅啦。但係香港地嗰個地方，你係有好多嘅位置未必可以按照得到佢哋嗰個嘅要求。咁有冇覺得話，即係好多，因為而家都係互聯網世代啦，咁有冇覺得好多網上教壞嘅？又未必教壞，咁只不過係有啲嘢係啱嘅，有啲嘢係睇落去覺得可以，但係實質上又未必啦。即係有冇遇到過有客人可能係好中意嚟現場監工，跟住好中意對住可能師傅或者對住你哋咁樣指手畫腳就話，喂，你呢度唔係咁做，嗰度唔係咁做，有冇啲咁嘅個案？咁會有啦嚇。第一樣嘢先啦，師傅客人上去單位，我哋好歡迎嘅。係啦。咁但係始終師傅有佢師傅做嘢嘅方式，因為佢真係專科嚟㗎嘛。咁而你哋都係可能係睇網上面嘅片啦。咁究竟係咪真係可以按照網上面嘅片咧？大家可以試想一樣嘢先，嗰個網上嘅片其實得個20秒、30秒、1分鐘，咁係咪可以1分鐘可以入邊解釋到師傅做緊呢一個嘅工序要5個鐘？每一樣嘅工序係需要時間嘅，就唔能夠話去講及嘅。亦都有啲客佢話：喂，點解你要做得咁慢？點解你做完咗頭一 part 嘅工種？點解唔可以即刻做第2 part？咁其實係要等佢乾㗎嘛，係啦，即係你又要俾啲時間佢，係啦，所以有好多嘢都要衡量翻啦，喺嗰個工種或者係本身嗰樣嘅物料，即係亦都可以分享一樣嘢啦。譬如好似掃口，即係鋪完磚，跟住啲磚去掃口啦。一般嚟講啦，因為鋪磚嚟講，我哋而家多數都會用翻膠砂嘅，係啦。膠砂嚟講，佢需要一個長時間嘅穩定性，尤其是鋪地台。如果我哋鋪完個地台，咁其實最好係要俾佢隔翻48小時，咁先至去做嗰個磚瓦嗰個嘅縫口咯。磚瓦嗰個縫口咧，因為如果你唔穩定嘅時候咧，你會踩落去啊，因為你一定要踩落去件磚嗰度先至可以做到嗰一個嘅掃口嘅工作。咁當你踩落去嘅時候，因為嗰個膠砂唔穩定嘅時候，你咪會有機會會喐動到咯，就可能會令到件磚位會有一個嘅高低嘅偏差咯。咁有冇試過啲客唔知，跟住就跑咗上去？會㗎，即係佢，但係通常嚟講都好少嘅，好少會咁樣做嘅。但係都有，即係會有人。佢踩咗落去之後，即係其實客人佢可能會唔為意啦，即係啲客佢唔為意嘅時候，佢可能會踩咗落去，因為可能心急得滯啦，咁都可能出於啲好心嘅，佢見到嗰個位置有出現一啲問題，佢好心踩咗落去。如果師傅喺度嘅時候，師傅咪可以即時處理翻咯。如果你話隔個夜晚個客上到去，因為可能熄咗燈啦，跟住入到去個單位可能唔知道，跟住踩咗落去都唔出奇嘅。咁但係如果你話個客講咗出嚟，而嗰個影響性唔係咁大嘅，咁基本上都可以繼續。咁如果個變動性大咗，真係跌低咗好多，或者係即係嗰個剪口位好大，咁我第二日就有個需要嘅動作，就係可能要起咗件地磚，跟住再重新再去鋪過咯。因為我知道可能裝修你都有呢個設計，即係同佢溝通設計嘅過程啦，溝通預算嘅過程。有冇話可能我今日做嗰一個方向
方案，佢應承咗 OK 啦，但係可能過2-3日突然之間又改，跟住呢件事仲係可能發生咗2-3次，即係咁改你做好嘅 design 方案咧？會有，係一定會有添。有冇你話改過哇？真係改到不得，改到好多好多，改到甚至唔想做佢啦？有冇出？咁又唔好話唔想做，只不過係因為佢未必會知道自己想要啲乜嘢。通常呢一類型嘅客人就係會係15-16嘅，即係個選擇性，即係個決策上有即係決策上有啲問題啦，係啦。當然嚟講，佢都係希望可以迎合翻佢嘅要求，所以佢先至會提出佢嗰個嘅改動啦，係啦。咁至於佢改動嘅模式，可能即係例如啦，舉例啦，係冇？佢原本可能係覺得嗰個書台需要擺喺個窗台位嗰邊，因為窗台位嗰邊比較大，但係原來佢發現到原來西斜得好犀利，咁所以就變相咗可能會將嗰個書台移翻去一個唔會西斜嘅位置。咁呢一啲嘢可能係真係嘅1-2日嘅事情就會出現咗，但係通常呢一類型嘅嘢都未必係喺開工之後嘅，可能都會喺開工之前都唔出奇。有冇開工之後嘅？開工之後嘅就都試過一個嘅，係啦，因為佢嗰個嘅水位啦，係啦，嗰個廚房嗰個星盤同埋嗰個煮食爐，因為當初傾嘅時候咧，佢就冇一啲好特別嘅要求，咁我哋就按照翻嗰個程序上啦，即係可能雪櫃跟住就攞嘢出嚟，跟住就係洗嘢，洗完嘢就去到煮嘢食。OK 好，但係因為啱啱可能有個朋友啦介紹咗個風水師，風水師咁樣就話一定要改，係啦，咁我哋都冇辦法啦，咁我哋都唯有按照翻嗰個嘅要求咁樣去改動咯。但係有冇陣時係即係可能定製咗啲專門嘅 design，因為每間屋都有唔同咯，即係定製好咗一件嘢一個傢俬，但係裝落去嗰個人覺得唔好，然後要改，咁會點樣處理？如果遇到呢種情況？遇到呢個咁嘅情況就通常都係會嗰個物品已經係要唔到㗎啦，咁即係要再重新做過，咁重新做過就需要一個額外嘅費用㗎啦。但係會唔會有人即係叫做無賴？實會無賴嘅，咁因為冇人想俾多啲錢啊嘛。咁但係有一樣嘢啦，咁我哋真係簽晒圖啦，解釋晒啦，先至去做生產。咁其實喺呢短呢一段時間都有2個月㗎啦。咁如果你話俾我聽喺呢2個月入邊，你都唔承認當日嗰個決定，咁真係無賴咯。咁無賴嘅，咁基本上都係同佢講清楚，係真係會衍生個費用出嚟嘅，係啦。咁講咗咁多，咁有冇啲客人可能你都做咗咁多年，其實你唔會想接咧，即係唔會特別想去接呢種客人？其實個客開頭你唔會知㗎喎，唔會接嘅客其實冇嘅，我哋都每一種類型嘅客戶，我哋都好想去做成一單生意，亦都好想為佢服務。但係到最終會唔會出現大家有拗撬咁樣，其實都可以慢慢去平息翻嘅，係啦，唔一定話去到最尾嗰步就大家好僵硬，大家唔讓步，咁每一樣嘢都可以傾翻嚟。咁所以如果你問我有冇一啲客戶做完咗之後完成咗一單嘢，跟住我哋唔想做啦，又冇嘅。咁但係反而係好多嘅客戶係會反而做完咗之後都好想繼續揾我哋。咁有冇試過真係已經喺傾嘅過程都未做嘅，喺傾嘅過程就已經拒絕咗佢，因為啲咩原因而拒絕咗佢？傾下要拒絕一個客有啲難度。咁如果你問我有冇遇到一啲嘅客人，其實真係好少，甚至乎冇。但係我嘅經驗入邊好似有一個因為真係比較又會變，係同埋一樣嘢就係嗰個要求我哋未必做得到，咁所以我哋都 reject 咗佢。要我哋打通一個結構牆，係啦，咁所以我哋就話俾你聽，我哋真係做唔到。如果你揾到人做嘅，咁你就揾人做啦。係啦，即係好危險嘅事，呢係會違規嘅嘢，咁所以我哋就做唔到啦。講到好似有個客人咁，佢要違規去即係做一啲有影響安全嘅事啦。咁有冇啲咩底線？你係覺得你遇到啲客又提啲咁嘅要求，我已經係唔會想繼續。如果勸唔到佢嘅話，第一樣嘢就係我做唔到先，係啦，我做唔到嘅，咁其實你
猛咁嗌我做都好，我都做唔到咯。咁我一定係會reject 佢嘅。第二類型嘅客就可能係會都會好清楚，或者已經係感受得到佢係做完唔會俾錢。哦。係啦，咁唔好話犯唔犯法啦。咁總之師傅係用血汗去換取嗰個金錢嘅。有冇遇到過低預算高要求？低預算高要求就冇得高要求咯喎。但係應該即係總會有啲客人係會想我可能 set 寫我條數就20萬嘅個 budget。咁我哋基本上都做唔到㗎啦。即係就會好快就 reject 咗。因為真係做唔到嘛。你要20萬做到40萬嘅嘢，我點做咧？係咪先？就算你話俾我聽，你要用20萬，要我做到28萬嘅嘢，我都做唔到啦。去到最後，想問下你有冇啲3個點係想對啲客講，就係可以喺揾設計公司嗰陣時，其實已經可以 ban 咗你呢啲想法先，即係唔會做到，或者係亦都唔需要再去向一啲設計公司去提啲要求嘅3個唔好做嘅。第一點就即係第一個嘅要求啦，佢要好清晰知道自己想要啲乜嘢先。係啦。第二樣嘢就係唔好觸犯嗰個建築條例，即係例如僭建違規一啲嘢。咁第3個嘅就預算咯，咁佢有個預算，我哋先至可以真正幫得到佢。非常多謝設計師 Desmond 咧，今日嚟同我哋分享一下佢喺呢20幾年裡面遇到嘅唔同客人啦，同埋一奇遇咁樣。今次嘅裝修秘聞錄咧就到呢度結束啦。如果中意條片，記得 like and share，仲有 subscribe 我哋嘅 channel。係。咁下集見啦！